大家早晨。咁依家咧準備就鋪廚房磚。咁咧地台咧，因為佢分磚嘅，出邊廳咧就200米2，入邊咧就600米2大磚。咁咧因為呢度有個中島台噶嘛，即係呢牆呢邊有個中島。咁呢邊係入口，咁我喺呢邊開始派起磚600米2呢隻角開始，咁啊推入去，即係呢度係整件咯。然之後我就攞翻平呢隻角位，呢個角位同嗰邊隻角位，出邊就木紋磚，入邊就600米2磚。咁咧廚房呢度咧就 L 路人啦，呢度 L 路一件過舊嘅，呢度一件過嚟到呢度，呢度有一件，咁啊我做咯，做成呢個口咯，因為你應該有個櫃車住嘅，係啦，要睇翻家私圖，呢度應該有個櫃車住嘅，所以呢件磚嚟到呢度咧，呢度油漆，呢度磚，咁樣做法。